邏輯，驟耳聽就好似啱嘅喎，但係你細心分析下，嗰啲係惡法嚟嘅大佬，係咪啊？當年我哋70年代唔去衝擊，我哋做僆仔好似你哋嘅時候唔去衝擊，咁邊度有90年代末期取消晒嗰啲公安條例，限制你集會自由嗰啲法例咧？不過97回歸之後惡法還原咁解啫嘛，係嘛？咁佢又唔想咩，即係太樣衰，佢於是就話你要攞一個不反對通知書，咁通常我哋都唔會反對嘅，咁但係你都要申請不反對通知書，然後先係集會遊行，明啊嘛？係咪？但係我哋話俾佢聽，法不自重喎。如果我30萬人上街點申請啊？你拉晒佢啦，幫我30萬。嗰個叫法不自重，幫我拉晒，嗰個就抗爭，嗰個講係抗命嘅，係咪？唔好俾呢啲似是而非。但如果呢個講得通，等於啲人成日鬧我哋，你哋為反對而反對，哇！我真係理直氣壯咁答佢，我梗係為反對而反對，唔通為贊成而反對？又好似好啱，唔係錯，個詭辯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即係我哋要培養我哋自己有獨立思考嘅能力，第一件事你要受過啲語義邏輯嘅訓練先，係嘛？唔好人講你又講，係嘛？你不受人話，你要有獨立嘅思考，你真係要讀下書嘅，你明唔明？你要有啲即係邏輯嘅訓練，特別係語義邏輯，因為你表達㗎嘛，你要講嘢，你成日唔講嘢，人哋唔知你諗乜㗎嘛，咁咪要講嘢啊嘛，所以英文有句叫 politics is talk， 咁咪通常啲有全部唔 talk 得嘅，係咪？Politics is talk 嘅，好清楚嘅，係咪？你唔識 talk， 你唔識論述，你冇論述嘅能力，你搞唔到政治嘅。啲論述能力，政黨最優秀嘅喺呢兩本書度。呢啲就係叫 talk， 呢啲就叫論述，係咪？不怕孤立，才可獨立，四面受敵，百年威風。你要論述嘅。你喺個逆境，你俾人打壓嘅時候，你要反駁，你要有論述嘅 ，OK？ 作為一個反對派，你要有論述能力嘅；作為一個年青人，你話我要有獨立思考，我要識批判，有論述能力嘅，係咪？先訓練好自己嘅論述能力先，係咪？而家啲傳媒其實本嚟可以提升，即係我哋啲少年朋友嘅一啲論述能力。奈何即係個質素好差，咁所以大家都唔好依靠啲傳媒，去令到你自己即係可以培養到獨立思考嘅能力嘅。上網有一個壞處，你喺虛擬世界裏邊喪失自我，仲有好過癮，用化名鬧人，唔使負責任。所以我從來唔會喺網上同人嗌交，我叫黃毓民，你係叫 AP123，係嘛？聽日你叫123 AP， 大佬我點同你嗌交啊？係嘛？但係咧佢有個好處，佢可以盡量將自己即係諗到嘅嘢喺度亂噏，呢個係個好處。但係個壞處就係你完全唔需要負任何嘅責任。我哋寫每一個字，每一篇文章都要用自己嘅名，有承擔我嘅責任。所以喺呢種情況底下，我同個網上遊民嗌交咧，我係好蝕底，咁所以我冇必要同佢嗌交，係嘛？就係咁。咁但係上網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哋可以通過個互聯網咧，係即係呢一個載具咧，我哋可以得到好多唔同嘅消息，係嘛？自己可以做一個判斷。你而家中意上 Facebook， 中意留言，咁但係佢哋好過癮㗎嘛。寫俾自己睇嘅啫嘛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利用個互聯網其實做好多其他嘅嘢。我哋主要就愛做載送消息、傳遞消息。譬如我哋寫文件，我哋要動員啲人上街，或者我哋搞啲咩活動，我哋就通過互聯網去做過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相當即係好用嘅。咁配合其他載具啊，我哋用啲短信啊，係嘛？手機啊。咁
就可以將我哋要發布嘅信息咧，通過呢啲所謂小眾媒體咧就去傳送，通過呢啲載具去傳送。咁當然另外就係我哋而家社民連亦都利用呢個互聯網，將我哋喺立法會3個人嗰啲發言，全部將佢 post 晒上去呢個 YouTube， 咁等大家去睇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過去呢1年咧做最多嘅。咁好多人都通過呢個 YouTube 咧，知道我哋喺個立法會裏邊噏咗啲咩。咁嗱，剩落嚟嘅時間咧，我係想我哋咁多人喺度啦，咁大家盡量睇下有啲咩意見，或者有啲咩問題啊，或者對我本人有咩意見，有咩問題，你都可以提出嚟，例如係正嘅準啲啊。OK。